咗7年拖嘅男朋友嘅，我真係好中意佢噶。但係呢，我男朋友個老豆老母呢，就一直都唔係好中意我，所以呢點解？因為佢覺得我配唔上佢隻仔咯。哦，唔係好中意你，拍咗咗7年啦，都未結婚。未結婚，所以過呢幾年呢，我就同我男朋友都好努力咁樣想做啲成績俾佢老豆老母睇噶。但係呢，我諗唔到我依家意外有咗 BB，已經3個幾月啦。我係想同佢結婚噶，但係呢，我無意間呢發現我男朋友佢背叛咗我，然之後呢，嗰個女仔都有咗 BB，嗰個女仔比我後生好多噶，然之後呢，佢屋企嘅家庭條件亦都比我屋企好，然之後呢，我男朋友個老豆老母呢就比較中意佢，但係呢，我男朋友佢向我表態，佢講佢永遠愛嘅都係我，佢對個女仔只係一時嘅新鮮感嚟噶，然之後呢，佢會叫嗰個女仔將 BB 打咗，然之後呢同我重新開始。我媽知道啦，然之後呢我媽就去揾我男朋友嚟鬧，仲去揾我男，就係覺得我都佢坐一齊咁耐啦，佢都冇同我結婚，然之後呢我依家又有咗 BB，然之後呢佢依家又背叛咗我，所以講我媽就要幫佢鬧咯。之後呢，我媽仲揾我男朋友個老豆老母去傾訴啊。傾訴咩？之後傾講佢隻仔背叛咗我，然之後呢我又有咗 BB 咯，問佢哋想點樣？咁其實上係咁樣喎，咁你個男朋友點樣諗住娶你過門係咪？佢依家俾我個態度就係模糊不清咁樣。點樣模糊不清啊？啊？喂？懂嗎？聽到，點樣模糊不清啊？佢就撈我講，佢對呢隻女仔就係新鮮感嚟嘅，佢愛嘅永遠都係我。咁問題係佢都已經出咗軌啦，佢點會永遠愛嘅係你呢？如果佢愛你嘅，佢都唔會出軌啦，係咪先？咁證明呢，其實都唔愛嘅，7年啦，係咪先？就算父母唔同意都好，7年啊，係人係鬼我都會娶咗你啦，使咩搞到等於7年之後呢？所以依家我都唔知道點算好。之後呢，我男朋友個老豆老母呢，就俾咗30萬俾我媽，叫我離開我男朋友。咁你媽有冇要啊？我媽就收咗，就係因為收咗錢之後，依家呢，我男朋友都唔理我啦。然之後呢，我男朋友個老豆老母呢，又好憎我，我依家都唔知道點算好。分手啦，點算好啊？但係呢，我又好愛佢，我捨唔得。你愛佢有咩用啫？係咪先啊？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怪緊你老豆老母係咪啊？我覺得佢收咗錢，應該提前都我講下嘅。咁問題因為我佢都已經收 BB 咗錢啦。因為我又好愛我男朋友，我想同佢結婚噶。咁即係話你覺得咧，你係怪緊你媽咪啊，定係你想點樣呢？我都唔知道點算好。分手啦，點算好啊？我覺得你媽咪咧都做得啱嘅，咁既然俾得你啦，你咪走啦，妹妹。但係我依家又有咗佢個 BB。咁你有咗 BB，咁佢願唔願意負責任啊？願唔願意娶你啊？依家佢就唔理我啦。咁佢都唔理你啦，咁你夾硬去糾纏佢有咩用啊？因為我太愛佢啦。你愛佢冇用噶嘛，佢唔愛你，強扭嘅瓜甜唔甜啊，妹妹？麻甜。咁你冇甜嘅，點解你繼續強扭呢？因為我覺得都已經在一齊咁耐啦，我諗唔到佢會最後會咁樣對我咯。咁佢同你在一齊咁耐啦，妹妹係咪先？咁如果你真係好中意佢嘅，佢都會娶你啦。你嘅條件又比唔上人哋老豆老母又唔中意你，再加上係咪先？你有咗 BB 啦，佢出咗軌，你又有咗 BB， 佢又有咗 BB， 個女仔係咪？係。咁你話啦，咁人哋老豆老母又中意嗰個女仔，你覺得你仲有機會咩？咪有。咁你冇機會嘅，咁你不如重新開始啦，唔好再糾纏啦。你阿媽同你攞咗30萬，咁你咪好好地重新開始生活咯，明唔明啊？係。吓？明白。明白嘅就冇嘢講噶咯，妹妹，你翻去好好地生活就係噶咯噃。我諗下到嘅係
陪咗佢咁耐，最後尾會帶嚟呢個結局咯。唉，陪咗佢咁耐唔係陪嘅，你應該要清楚佢嘅為人嘅，你應該慶幸我呢7年間我睇清楚佢，好彩我哋冇結婚，好彩我哋嘅小朋友仲未長大，好彩我呢一切咧都可以重新開始。係，冇錯，明唔明啊？你講得啱，講得啱。所以你唔好再糾纏，亦都唔好再糾葛啦，知唔知啊？你而家係一個培訓員，我哋而家唔係啦，我哋而家升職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而家做業務主管啊，我哋要挖掘業務，睇下四周咧有冇可行嘅目標，我哋再次前進，明唔明啊？明白，收拾乾淨自己嘅身體同埋身心，我哋重新開始出發，好唔好，妹妹？好好。嗱，咁我放你落去，好唔好？好好，多謝小圓姐姐。加油吓！好。點解冇人俾30萬叫我離開嘅？